早晨，大家好，歡迎嚟到貓咪看世界。聽之前記住撳訂閱鐘仔，同埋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如果有咩題目想聽，就留言俾我哋啦。多謝大家支持。大家好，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貓奴啊。咁今日呢度片呢，就冇得唔講啊，係娛樂圈嘅大事，就姜濤墮海。咁我哋都會講解翻成件事嘅經過啦。咁同埋就各方面嘅猜測，同埋我自己係會點諗嘅。咁喺呢條片嘅開始之前呢，就希望大家喺聽之前呢，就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可以留言俾我哋啊。咁呢，就呢件事咁，我想輕鬆啲講，就唔係話好似之前啲國際新聞咁樣講啦。咁就當傾下偈咁樣講。咁但係當然我都驚講下講下呢，就會穩陣啦，就會。咁首先我要強調下自己唔係姜糖嚟嘅。咁但係咧，係對佢係完全冇敵意嘅。咁首先我哋講翻件事先。咁呢件事就喺6月24號下晝嘅大概4點幾鐘啦。咁姜濤就喺西營盤附近喺一個食品批發市場附近度跑步啦。咁就懷疑係因為頭暈，咁就失足就墮海啦。咁就之後俾人救翻起，即係救翻上嚟啦。咁都會有啲相片可以見得到呢。咁佢俾人救上嚟嗰時，真係成身濕晒啊！咁同埋呢，就係送咗過去瑪麗醫院嗰邊嘅，咁就接受進一步檢查啦。咁就初步檢查，咁當然就冇呢個生命危險。咁今次就係冇事嘅。咁最主要個原因點解會咁多人講呢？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因為呢，其實成件事啱啱發生嘅時候係大家就向咗佢究竟係咪自殺嗰方面嚟睇嘅，因為都有唔少嘅報道係即刻有傳佢當時係有食藥啦，或者係有飲酒啦。有人話救咗佢嘅時候呢，上到嚟嗰個神志唔係好清醒啦。但係呢一啲呢，暫時係未有得到真正嘅消息去證實嘅。咁同埋個感覺，上次大家即係除咗短時間啱啱發生嘅時候見到呢啲新聞呢，就之後就冇咗啦。咁究竟係真係唔係咁啊？定係有人撳低咗成件事呢？咁呢啲就真係要之後先知啦。咁但係當然啦，咁佢之後都有透過 IG 去作出澄清啦，就係佢自己唔小心發生咗啲小意外，咁佢冇事嘅，就請大家去放心啦，都唔好去做一個揣測啦。咁同埋呢，嚟緊應該就係聽日啦，咁佢都會有一啲公開活動，咁佢講咗都係會出席嘅。咁所以其實即係話喺今日晏啲嘅時間啦，咁我哋就可以會知道，即係佢會對佢自己呢一次嘅事件會作出一啲咩回應啦。咁去到呢一度呢，其實成件事我會用好簡單嘅分析啦，即係一係就係意外啊嘛，一係就唔係意外啦。呢句好廢係咪？首先，如果係意外嘅話呢，就只可以講嘅就係所有人都要，即係包括當然姜濤啦，都要萬事小心啦。即係做任何嘢嘅時候，當然意外係好難避免。但係就要做，即係所有嘢都要小心啲咯。如果唔係嘅話，即係我諗，如果佢有任何有可能受傷或者咩事都好，咁當然佢嘅 fans 就會好唔開心啦，係咪？好啦，咁如果唔係意外嘅話，咁而家暫時推斷就係懷疑係一個自殺嘅情況啦。咁如果姜濤係自殺嘅話，當然有不同嘅可能性嘅。咁但係而家我哋會猜測佢如果係自殺的話，應該都係不離開就係壓力呢一個問題，又或者係多年嚟係俾人攻擊呢一個問題係走唔甩。當然唔排除有其他可能性啦。會唔會當日佢係唔開心，因為有某一啲事，佢會唔會係失戀？咁呢啲係暫時唔知。只不過我哋而家以現時嘅資料分析，其實好大機會，如果佢係自殺嘅話，有機會就係承受緊唔同程度嘅壓力，而呢個壓力係大到我哋幻想唔到。點解呢？因為其實姜濤即係喺呢幾年近呢幾年啦，當然係一定係香港頂流嘅歌手嚇。我一重申一次，我唔係姜糖啊，但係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嚟嘅，真係可以咁講，即係你就算係幾唔中，即係點解會有咁多人唔中意佢？你要諗翻，就係因為有幾多人中意佢呢一個問題。而呢一方面咧都冇乜有得分析嘅，可以咁講，因為從來咧喺香港任何無論係政治又好，
娛樂新聞都好，呢個文化係非常之係平常嘅，因為我哋會有無限咁多鍵盤戰士啦。我哋會忽略咗究竟嗰個人有幾努力啦。誒、我就算佢有可能只係有少少，或者當然佢有做得唔好嘅地方，而無限人就會將呢一樣嘢會不停放大，同埋最緊要個問題就係、無論好似我咁又好，其他人都好，我哋好似講任何嘢，或者打任何字都好，喺網絡嗰個身份呢，其實係好似一個虛擬人咁樣嘅。咁咩意思？即係話我開個 account，我純粹去鬧佢，喂，你唱歌唱得咁難聽啊，你表演得咁差，係好似完全冇責任嘅。同埋我哋係唔需要當然啦，我哋呢個台係所有嘢都想係分析得到，所有嘢都係會有根有據咁講。但係網民係唔會嘅，從來網民都係唔會咁樣做啦，係咪？咁當然啦，暫時我哋呢個台好彩就冇乜人聽啦。如果唔係嘅話咧，都會俾人鬧啦，應該因為咁樣。因為其實而家唔中意姜濤人咧，係我諗嗰個數量係非常之多。反而咧，佢因為當然我哋可以講翻姜濤由幾時開始紅啦。咁我諗大家都唔會忘記啊，Around 應該係1920年啦。咁當然當時成個 Mirror 啦，社會氣氛啦，如果你話分析點解佢會紅，同埋唔好忘記嗰一刻其實香港真係冇乜歌手。我想講我唔可以話完全冇。但係啲歌手去晒邊？咁我陣間都會再講。咁佢就當時就係紅咗啊嘛，係咪？紅到係我會形容啦，近十幾廿年，如果以一個偶像歌手嚟講呢，佢係頂流，佢係 number one 嘅啦。我諗唔到，即係我暫時啦諗唔到有邊一個取代佢。有可能再早期啲嘅話，我會諗到嘅就係張國榮咯，應該就係。咁當然我唔係話要人同人對比，呢一刻完全冇呢個意思嘅。我只係想講近呢幾年佢真係好紅，而你話當然啦，你從來呢個世界有可能有好多人去攻擊佢，就係、喂佢唱歌唔好聽啊，佢即係攻擊佢身形啦，尤其是話佢肥啦。如果你純粹一個分析嘅話，係我可能你話過往咁多年裏邊嚟講。梗係啦，你偶像應該係有一個既定嘅條件嘅，即係好俗咁講，樣靚身材正啊嘛，係咪？無論男同女都好，其實應該係咁嘅，呢個既定咁樣諗。但係我會覺得，如果去到即係我諗呢個諗法其實係好多年前啊嘛，係嘛，大佬？而家其實係咪真係咁接受唔到姜濤現時嗰個形象呢？我會咁講。因為你話佢肥，佢係肥，但係咪真係肥到完全接受唔到？又未去到咁誇張啊嘛。同埋我相信佢而家個身形某程度上係因為壓力嘅問題，即係壓力當然啦，因為佢做得呢個位，佢有好多人就會咁攻擊佢啦。網民你即係有可能話攻擊佢唱歌唔好聽啦，攻擊佢身形啦，最緊要嘅就係佢要襟鬧啊！你做得呢個位，你揾咁多錢。同埋你做咩香港咁勁嘅男歌手，你就係要襟鬧啦，即係好似應該嘅。我想講嘅就係、一個公眾人物應該要俾人去批評，好似係講到理所當然，而佢哋又唔可以還擊咁樣。但係我會覺得把尺麻煩兩邊去稱一稱先。佢係又揾錢，佢揾好多錢，佢又好出名，佢得到佢應有嘅嘢。但係唔好忘記嘅。除咗我哋表面望到嘅嘢之外，其實一個人都會有佢嘅努力啦。我當啊，佢真係純粹好彩都好，咁係咪佢有佢嘅運氣先？我會好現實咁講，佢都有佢嘅運氣啊嘛，啱唔啱？我哋同埋我會覺得恨到去1萬步都好，唔中意一個人，其實不愛。係可以唔好理佢咪得咯，好現實咁講，唔一定要傷害佢噶嘛。呢把尺呢，其實係好奇怪。嗱，如果我萬一假設今日姜濤死咗呢，真係咁，其實個風向會唔會仲係咁樣嬉皮笑臉，或者你會見到而家上網好多人仲喺度攻擊緊嘅？即係話會唔會因為佢咁嘅身形，
所以可以咩跑步唔小心跌咗落海啊。而我覺得做人呢，最緊要嗰把尺呢，其實係需要一致嘅。點解我會咁講呢？如果喺過往有好多嘅新聞啦，關於有可能虐兒又好、虐待動物都好，我係好唔中意報導呢啲，即係講呢啲新聞或者報導呢啲新聞。一睇到嘅時候，我係會覺得係好唔舒服嘅感覺。但係我無論點樣，有可能唔同嘅案件又好，佢因為乜嘢原因都好，我哋唔分析佢哋因為乜嘢原因虐待都好，其實最後往往多數得出嚟嘅結論，我哋都係會話：你如果唔中意嗰樣嘢，即係無論嗰樣嘢係有可能貓啦、狗啦，甚至乎有可能龜啊，或者唔同嘅寵物都好，甚至乎嗰個係人嚟嘅，你係領養又好，嗰個係自己親生嘅小朋友都好。你唔愛佢，其實係唔可以唔好傷害佢噶嘛？即係點解你如果唔中意嗰樣嘢，其實你可以放棄佢又好，你唔好理佢，咁咪算咯。其實更何況而家我當姜濤呢個例子，當然你話喂有冇咁嚴重啊？你點可以拉埋相提並論？唔好忘記。精神嘅虐待都係其中一種虐待嚟嘅。咁當然你會有可能反駁嘅就一樣嘢就係話，喂咁唔通佢做得唔好，佢唱得唔好聽，我就唔可以精神，即係我唔可以講佢唔好嘅，我一講佢唔好就係精神虐待嘅。我唔係話當然所有嘅意見都應該係接受嘅，因為我絕對相信無論佢有可能一個人做得好或者唔好，你發表任何意見其實係應該嘅，但係你唔可以忽視嘅就係嗰班人，好似呢個感覺呢，佢係好似為咗姜濤而生活咁樣。當然因為佢係鍵盤戰士又好，佢真係唔知點解要喺上網不停追擊佢咁樣嘅喎。佢無論做乜嘢。唱首歌唱得有可能冇咁好啦，佢呢排肥咗啦，嗰張相影得冇咁好睇啦，佢好似執到寶咁樣，不停追擊嘅。你無論你可以望到喺唔同嘅討論區又好，唔同嘅 Facebook 啊、IG 啊下邊啲留言，當然啦，當佢啲 fans 都係會 copy and paste 有好多唔好即係好傳統嘅留言啦，但係你都唔可以忽視嘅就係不停都會有呢班 haters。其實不停攻擊嘅，無休止咁樣攻擊嘅。我會講嘅就係、如果喺樂壇又好，喺乜嘢嘅情況都好，其實你唔中意嗰個人，你可以去揾一樣嘢擊敗佢，就係、是、你去揾一個你中意嘅。其實做人係唔需要不停去 focus 自己唔中意嘅嘢㗎。其實你可以 focus 下自己中意嘅嘢，即係例如，喂，我可能我例如啫，我中意 MC 又好，我中意邊個男歌手都好，我覺得佢好過姜濤，我唔需要踩姜濤啊，我只需要捧，即係我有可能你用你嘅力量又好，你難聽你去投我一票又好，你買嗰個叱咤飛又好，你成日覺得佢唔應該攞咩獎又好，佢點樣唔好，咁你咪捧第二個，你去揾你自己中意嘅嘢，唔一定要 focus 自己唔中意嘅嘢。當然呢一個現象其實係好普遍嘅。過往如果你話睇翻咗，可能喂咁，其實唔係淨得香港、韓國都係咁。咁呢個我只可以歸納於有可能真係坦白講，資訊發達啦，第一樣嘢呢個世代，同埋太方便啦。我去攻擊一個人真係太方便啦。我只不過打完一個字，撳個 enter 就搞掂啦。同埋與此同時，我都會講嘅就係唔好忽略，就係其實呢一班後生仔又好，或者我今次去集中就係講姜濤啊，其實唔可以忽視咗佢哋有可能對呢個樂壇嘅貢獻先。即係你就算幾唔中意佢都好，有陣時你都要承認有可能佢嘅存在係有佢嘅價值嘅。點解咁講呢？因為近呢，我會咁講，由佢哋紅之後，近呢5年，即係由我當2020啦，去到2025都好啦。其實我會形容而家嘅香港樂壇係百花齊放。你話我要揾個即係偶像級嘅，咁我咪會講姜濤咯，Anson Lo 啊，咁你即係呢啲有可能靚靚仔仔都 OK 啊，即係。同埋真係好偶像級啊，都叫做咁。如果你話喂，我要揾個唱歌好聽嘅 MC 啦，唔使傾啦，係咪先？
咁我覺得佢唱歌起碼都算係真係好好聽啦。如果你話我要揾個另類啲嘅，即係有可能特別啲、唔同啲嘅，咁 Tyson Yoshi 啊都唔錯，又係都係一個唔錯嘅歌手。即係你會見到佢喺台灣其實佢都真係算係幾紅啦。咁同埋都有好多女仔都中意佢啊，好明顯係咪？但係我會講點解我會強調呢5年呢？因為其實佢哋出現咗之後係改變咗而家樂壇。我哋不妨睇翻其實之前嗰幾年嗱，我哋當然啦，我哋知道啦，呢幾年有可能話我叱咤嗰個我最喜愛嘅男歌手，因為係根據翻當時入場嘅人數去投票啊嘛，咁所以年年都姜濤攞嗱。呢個當然有佢哋嗰個問題，又或者你可以去深入去做一個討論啦，喺呢 part。但係我反而想傾嘅就係，不如大家我問呢啲問題嘅時候，你哋可以諗一諗，諗諗個答案，睇下諗唔諗得到先。我哋唔好講姜濤先，我哋不如講下姜濤出現之前嗰個香港樂壇，我哋 focus 喺男歌手啊，純粹唔使諗埋女歌手咁辛苦啦。我哋淨係諗下男歌手。我當15年到18年先啦。18年我最喜愛男歌手係邊個啊？或者呢一段時間你會唔會諗得到有邊一個呢？頭先我喺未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呢，其實我有去試下自己諗下。我諗到一個嘅，我諗到古天樂，因為嗰陣時咧係好出名嘅，即係無論 PR 又好啦，各方面嘅人士都好啦，嗰陣時係鋪天蓋地推佢去攞獎。咁嗰時仲心諗啊，佢有歌咁樣，原來佢嗰時真係好似出咗一首合唱嘅歌嘛。咁所以佢就可以去選呢個我最喜愛男歌手。咁我再揾翻個記錄，係18年就係我最喜愛男歌手就係古天樂啦。咁當然同年嘅男歌手金獎咁就係張敬軒啦。咁呢啲都係好出名啦，完全冇問題嘅。咁不過我哋再諗翻之前，你會唔會諗到一個男歌手呢？除咗即係呢兩個張敬軒啊，咁你可能你會唔會話全部獎俾張敬軒拎晒咯？唔係嘅喎，我哋不如睇下啦。17年我最喜愛男歌手陳柏宇，咁冇問題啊，都係一個好出名嘅歌手啊，就算到而家都係存在緊嘅。叱咤樂壇男歌手金獎李克勤，咁16年就我最喜愛男歌手吳業坤。叱咤樂壇男歌手金獎16年李克勤，即係李克勤喺16、17年連續拎嘅。咁當然嗱，我以下內容一定得罪晒所有呢啲歌手嘅 fans 啦。我唔係話佢哋冇付出，唔係話佢哋冇努力，都唔係話佢哋冇運氣。但係可以睇得到當時嗰個環境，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應該唔係一個好劇烈嘅爭鬥，唔需要出太多嘅歌，甚至乎有少少就係有個感覺俾人就係有可能嗰一年佢其實係有可能出咗一隻碟、幾首歌，為咗有可能攞個獎蒲一蒲個頭，係咪一個好龍爭虎鬥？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其實你話 MC 拎又得，姜濤又拎又得，甚至乎你話伊人咁伊人真係拎咗啦，Anson Lo 拎又得，大家都叫做係有得鬥下。想當年我不如咁講。你邊個同李克勤鬥緊？即係我哋諗下邊個係銀獎？我呢個冇 search 過，但我真係完全諗唔到咯。我只可以我諗係咪張敬軒啊？又係咁，即係不停都張敬軒咯。咁我哋再諗下，再早之前，不如又傾下13、14年連續2年叱咤樂壇男歌手金獎周柏豪。唔講嗰啲咩政治事件先，即係呢個係娛樂新聞啊嘛。其實。究竟大家想個樂壇係點呢？我諗呢個係都有個發人深省嘅問題。當然你唔係話呢，即係可能大家好滿意嘅。其實喂，我不知幾中意2011年至18年嗰段時間，我覺得嗰陣時先百花齊放。而家呢就係9唔搭8啦。你真係坦白講，呢個係可以嘅。但係如果無論喺以嗰個產量嚟計，當時嘅歌手嗰個量嚟計，歌曲嚟計，因為當時其實嗰個氣氛係同而家嘅香港電影業差唔多。我哋會問一個問題：嚟緊究竟仲有冇廣東話嘅流行曲市場啊？當時嗰個氣氛係咁去到。其實而家當然我哋而家都會擔心啊，流行曲
即係廣東話流行曲嘅市場其實有幾大，嚟緊仲可唔可以行落去？其實當然有擔心，但係而家同當時嗰個感覺係差天共地，我會形容為。所以其實我哋唔可以忽略嘅就係、你就算幾唔中意佢都好，當然你可以話我唔中意佢，我乜都睇唔到，我乜都聽唔到，OK 嘅。但係做人係咪咁呢？當然啦，今時今日佢係好好彩，咩事都冇。同埋我唔係話咁直接啊，呢個結論唔係話因為 haters 所以佢今日墮海，絕對唔係。只不過呢個係純粹其中一個分析啫。同埋咁啱，有可能佢無論係咩原因墮海都好啦，我哋可以喺呢一個時間點，不如再諗下，其實我哋做人嗰個價值觀嘅問題，我哋係咪一定要咁 focus 自己唔中意嘅呢？可唔可以嘗試下 focus 自己中意嘅呢？同埋係咪打呢啲字或者做任何決定嘅時候，係可以咁樣完全唔令人感受？係咪就代表係一個好似感覺唔關我事冇乜後果嘅嘢呢？其實都唔係嘅，其實都係有某一程度上都係會影響到人嘅。咁所以去到最後呢一度就好慶幸佢係冇事先。咁同埋呢，就希望佢嚟緊嗰啲活動咁有可能對佢墮海啊各方面嘅嘢有可能交代多少少啦，等佢有可能佢啲 fans 都可以知道究竟其實係咪真係完全冇嘢先，係咪純粹唔小心先，定係需要可能，定係另外一方面佢嘅壓力真係大得滯，其實公司會唔會諗下俾佢唞一唞先？咁唔同嘅方向都可以諗諗，同埋有可能當然啦，今日講嘅言論會比較爆少少，或者得罪人多啊，咁所以你哋都可以留言講下你哋嘅感覺，或者對呢件事嘅睇法，咁同我哋可以傾多少少啊。咁今日大致上係咁先，下次見，拜拜。